我哋生樂隊咧，咁就係咧我哋圓通樂社同埋社區文化發展中心咧去合辦嘅一個樂隊嚟嘅。咁主要係以笙咧嚟去做一個主要推廣嘅樂器咯。咁呢個笙咧其實係一個即係中國已經有幾千年歷史，亦都係一個中國最純正血統嘅中國樂器嚟嘅。咁呢個樂器咧吹吸都可以發聲啦。咁而笙咧亦都係一個比較柔和嘅聲嚟嘅。咁咧佢唔係淨係可以吹單音，甚至乎可以吹一啲雙音，甚至乎一啲和聲都可以做得到嘅。早2年前啦，就認識到社區文化發展中心嘅創辦人阿莫超如先生咧。咁佢咧喺社福界啦，做咗好多一啲藝術嘅創作或者一啲貢獻啦。咁佢好中意呢一個笙，當時咧就揾我哋傾咧去合作搞一個笙嘅班組啦。咁然後咧亦都有啲同學去問可唔可以延續呢個樂器？不如咧我哋搞一個笙樂隊出嚟啦。就係因為咁樣咧，就膽粗粗成立咗呢個笙樂隊啦。我哋呢一個樂隊咧成立嘅時候咧，其實係有一個願景嘅。過往咧，我哋笙咧好多時講起咧，好多人都未聽過或者未見過呢一個樂器。咁所以咧，我一直咧都好希望呢一個笙咧，將來咧可以成為一個家傳戶曉嘅樂器嘅。佢可以喺樂器嘅地位上面咧，去攞翻一個值得受尊重嘅位置咯。咁同埋咧，我亦都即係除咗會用音樂去表達啊，有陣時會有啲自己創作嘅音樂之外咧，我亦都會用文字咧去寫一個關於笙嘅故事嘅。咁嗰陣時就出版咗一本書啦，就講一個男主角係一個吹笙嘅角色嚟嘅，係一個科幻故事咯。出年嘅時候咧，我哋會出版一本新嘅書，叫做《龍傳笙歐世千傳奇》。咁就係咧用一個第一人稱，將個笙咧成為一個好似一個有意識，用一個擬人法咧去寫一個古仔，用個側面描寫咧去寫翻個男主角嘅一生嘅。咁我哋會希望咁樣咧，從唔同嘅渠道去推廣呢個笙，就唔係淨係局限於喺音樂上面嘅演奏，可能有文字嘅創作啦，咁去喺唔同嘅崗位裏面咧去推介呢個笙咯。長幼共生，惠澤社群。